打交啊！我要趕住翻屋企。咁你即係怕咗我啦？唔係，只不過我要趕住翻去見我娘親啫。咩話？你話你娘親等緊你啊？係啦，你娘親等緊你啊！我份人呢最怕人聽到娘親兩個字噶啦。佢喺前邊啊！捉住佢！呢次弊啦，後會有期啦！咪走啊！咪走啊！你冇事啊嘛，小妹妹。唔該你啊，莎莎。小妹妹啊，請問呢度附近有冇一家門口種咗一棵好大嘅桑樹？有啊，嗱。果然冇錯，真係好大棵桑樹。莎莎啊，你揾袁德老師有咩事啊？係劉備治玄德啊。袁德老師佢係教我讀書寫字嘅老師嚟㗎，我帶你去見佢啊！我個名叫做香蘭啊。小妹妹真係可愛。棵樹果然充滿靈氣啊！劉備大人，鄙人係嚟自河東郡解良縣，小姓關名羽，字秀祥，後嚟改為雲祥，係呢位小妹妹帶路引薦。冇錯，我就係劉備。劉大人，我冒昧前嚟拜訪，希望你千祈唔好見怪。請你快啲起身先，呢一度係鄉下嘅地方嚟，喺呢一度係唔需要行咁大個禮嘅。請你起翻身。係嘅，公孫瓚先生講得冇錯，劉大人果然與別不同，生得一表人才，絕非泛泛之輩，久仰久仰。原來你同公孫瓚先生係有交情嘅，佢同我都係盧植老師嘅學生嚟嘅。係啊，公孫先生講過，可以請劉備大人你出嚟平治呢一個亂世。你呢個請求實在令我為難。雖然老師教過我好多治世之道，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我自己可以做到啲乜嘢。玄德，你有朋友由咁遠嚟到呢一度，點解唔請佢入內？